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到位於 Sharon 喺3月12號先新鮮滾熱辣開張嘅 Costco， 當然要同 Baby L 即刻過嚟湊下熱鬧啦。呢一間新分店係麻省第一間有賣 sushi 同埋 sashimi 嘅 Costco， 地點仲超方便，喺隻 I-95 出口附近，仲有唔少係 Rhode Island 嘅朋友特登過嚟掃貨添。而且嚟 Gillette Stadium 唔夠5分鐘嘅車程，買完嘢順便睇埋波都仲得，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。哇！我哋嚟到呢個新開喺 Sharon 嘅 Costco， 咁啊門口喺呢度啦。咁其實佢泊車都有好多泊車位嘅喎，睇下呢度都仲係吉嘅喎。之後我一落車咧，呢隻狗嚇親我喺我面前啊！Hi！ 咁啊 BB 瞓着咗，瞓醒啦喎 ！Hello！ 第一件事接姐姐先，你瞓醒啦？20分鐘啫喎，20分鐘你瞓着咗啊？你睇下隔離隻狗狗，你睇下隔離隻狗狗，仲喺度吠緊我哋。好啦，我哋出發，我哋出發。哇！我哋入到嚟呢個新嘅 Costco 啦噃 ，BB 又嚟做呢個 foodie 同埋 vlogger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，好冇？我哋11點嚟到，唔係好多人，最關心都係佢啲 sushi 同埋牛肉。啊！佢呢度有賣酒喎，佢呢度有酒牌可以賣酒喎。咁啊，咁啊，佢呢個係牛扒喎，減15蚊。佢呢個雪櫃就喺個角落頭嗰度 bakery 隔離，其實同 Denim 差唔多。睇入邊有啲咩先？真係同 Denim 一樣。我哋兜個圈啦，我哋。冇乜特別嘅咩，都係啲菇菇啊、生菜啊嗰啲啦，係咪啊？你嘢八卦凍唔凍啊？我覺得打件衫仔啫。哇！呢個咩嚟嘅？嗰度就係得個槓嘅啫喎。哇！有 sushi 喎。之後仲有 sashimi， 我呢個5蚊 off 個抵嘅喎。作為一個 foodie，Baby L 梗係要食嘢啦，仲要流埋鼻涕添。好味啊！呢個幾好味喎，呢個雞肉。哇！仲有好大個啤啤熊喎 ，BB 見到好開心喎，係咪啊？哇 ！Hi， say hi。Say hi。呢度見到 ？Hi。咁又行完差唔多，其實除咗係嗰啲有 sushi 之外，都冇乜特別嘅噃。我哋都係去翻 A 房嗰間，你都冇乜嘢啊。哦，呢度有 Thai Centre 添喎，呢度可以換 Thai 喎。好啦，我哋買完嘢啦，你買咗幾多嘢啊？買咗100幾蚊嘢啊！大部分都係嗰 sushi 嗰啲。好啦，我哋翻屋企食 sushi。行完街記住順便入埋油，我哋今日快閃 Sharon Costco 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下 Baby L 行街買餸嘅 vlog， 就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